黎景雄、顏芳華。有請少明哥、卓太、卓優靜美。好，當然唔少得我哋德哥、李龍同埋燕姐尹飛燕。好，燕姐將時間交俾你。真係好多謝西九戲曲中心俾一個咁好嘅期望，咁多人睇戲。其實我哋嘅演出全靠你哋嘅支持，有你哋嘅支持，我哋粵劇永遠都唔會滅亡嘅。咁最緊要多謝嘅就係德哥啦，好開心我哋7月又可以再見。少明哥最忙嘅一個人，我哋7月又可以再見。咁我個徒弟啦，卓優靜美，掂唔掂啊？掂嘅，應該幾好嘅，好勤力嘅。咁我一個好遠翻嚟嘅黎景雄先生，大家都知啦。咁跟住呢個咧係新嘅學生啊，顏芳華，新進文武生阿君漢成，俾啲機會後生仔，其實係一個好好嘅機會。咁啊，首先多謝晒咁多位啦，咁啊多謝要台前幕後嘅工作人員啦。咁我哋其實好想影翻張大合照，會唔會有人喺下邊咧？有嘅，大家時間先喺下邊啦已經。我哋影翻張大合照咯，好唔好啊？其實今次係好多贊助人嘅，不過我唔一一再講啦。